我第一次去玩福音話劇係我哋教會有位傳道，佢自己喺環球宣愛協會服侍嘅，所以佢就都 plan 咗個話劇嘅 project 咁樣啦，就知道我讀文學，咁啊問我有冇興趣。咁我嗰陣時未寫過嘅，但係因為佢哋嗰邊咧有個導演，咁所以咧就喺佢嘅傍住嘅情況底下，我開始咗我第一次寫話劇嘅機會啦。嗰次就令我知道都幾得意喎，即係呢個形式，我幾中意將一個故事當作我服侍嘅管道咁樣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形式好好。我係信二代，咁屋企人都跟住聖經嘅教導去教仔女嘅，咁所以即係我好少遇到信仰入邊面對嘅狀況。喺寫話劇嘅過程都認識多咗，就係青少年佢哋嘅掙扎，同我可能面對嘅掙扎有啲唔一樣。但係當我哋見到同我哋唔一樣嘅人，佢哋嘅價值觀或者佢哋信仰入邊嘅掙扎，喺呢個衝突入邊有理解多咗自己同埋對方。我覺得現時嘅青少年事工可能唔係咁足夠嘅，因為選擇唔多。好多時候我哋淨係習慣咗一個模式，我哋就冇再去諗有啲咩好新啊，或者有啲咩可以改變依家固有嘅狀況嘅活動或者方式咁樣啦。今日我哋面對嘅係一班活潑好動、鍾意玩、鍾意 fantasy 嘅青少年。聽講座嘅形式對佢哋嚟講可能真係有啲悶，咁我哋就將呢個主題放喺話劇入邊。佢哋就更加容易將嗰個信息攞到，並且轉化到佢哋自己生命。我咪覺得令到我覺得你好煩啊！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希望你可以同我轉個方式去溝通。我係好贊同福音話劇，對於我哋去思考信仰同埋真實嘅嗰個距離係有好大作用。有一啲 moment 係我哋坐低晒，靜靜地拋啲問題出嚟，咁就由朋友開始，到去到家庭，最後一次就講信仰。越討論越知得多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即係個關係更加密切咯。甚至咧，佢哋好多時間都爆肚㗎，嗰個係佢哋最自然將自己心入邊嘅嘢講出嚟嘅嗰個 moment。我係每一次都好感動，同埋我一定會喊。因為你講過話，我係大嘅，我要養細佬啊！但係我咧，我最唔中意嘅就係栗子蛋糕啊！唔係話成日都有機會服侍，但係即係身邊總有人 enjoy 呢個形式嘅，咁我有人邀請我就做。好大嘅感受就係我見到我自己幾不足，我身邊應該有好多比我更加叻嘅人，但係上帝用咁多年都仲用我咁樣啦。另外一方面就係見到即係上帝同我嘅關係，到我同其他人嘅關係，就係呢班演員或者傳道人同埋同我一齊寫劇本嘅姊妹，我哋之間嗰個互動同埋合作係見證住。即係我哋喺信仰入邊，因為上帝，我哋成為一個群體，互相包容、相愛。我喺信仰以外見唔到嘅事情。